我同馬會嘅淵源嘅開始可以咁講好早期啦，我屋企啲老人家都係去賽馬會診所度覆診啦。咁其後我喺參與基督教靈社協會嘅工作咧，接受好多馬會嘅資助。咁其後到我喺政府度，無論係安老事務委員會或者其他委員會嘅參與嘅時候咧，咁我都接觸好多馬會嘅工作，都有唔同嘅委員會咧，我都有參與。 賽馬會靈活城市呢一個計劃咧，就係相當配合整體我哋居家安老嗰個政策，因為包括點樣令到個社區更加長者友善一啲啦，同埋長者亦都有參與啦，有好多長者嘅大事，以至從佢哋嘅角度睇，究竟喺社區裏邊有啲咩地方需要改善，我覺得呢一個計劃好有意思。 馬會邀請我入去唔同嘅委員會咧，佢哋經常喺個會裏邊咧都會問我：咦，我哋呢個計劃完咗之後，政府點樣銜接啊？咁我自己都好樂意嘅，因為嗰啲都係一啲好好嘅計劃，同埋嗰個方向咧，其實正正係補足到而家現存唔同類型嘅政府資助嘅服務一啲短板嘅地方。 其實疫情裏面咧，好多老人家都面對一個問題咧，就係佢因為冇智能電話啦，咁所以佢出街都未必方便，佢想去飲茶，佢都冇安心出行。智容易嘅數碼支援計劃咧，其實正正幫到長者。舉個例，好似我哋有位83歲嘅伯伯咧，佢太太就因為 COVID 離世，咁所以佢自己就好傷心，唔想出街，甚至乎咧，我哋嘅職員。 想多啲聯絡佢，都未必聯絡得到。咁但係因着呢一個計劃咧，就佢而家有個智能電話啦，咁佢又可以多啲出街散下心。我哋嘅同事揾佢咧，亦都方便好多。其實回歸呢25年咧，可以咁講，安老政策都有好多翻天覆地嘅改變。我記得我啱啱進入安老事務委員會嘅時候咧。 整體成個社會基本上都冇人討論老齡化嘅問題。到今日咧，咁可以咁講，全香港社會即係唔同嘅界別，我哋都一齊去討論人口老化帶嚟嗰個挑戰，我哋應該點樣去面對？日後1/3嘅人口就係老人家嚟嘅，我哋點樣能夠幫到每一個日後都會老嘅人咧？咁其實都仲有好多好多工作要做嘅。 咁所以我都希望即係馬會喺呢一方面能夠帶動到呢一個整體成個大社會嘅轉型。